幾點爭到幾點？我睇個人啦，我啊親嚟啊，我啊凄涼啦，我6點鐘起身，夜晚成個12點幾收工。因為特更啊嘛。特更。你一開始揸邊度上啊？一開始揸邊度？荃灣富來村。你呢個咪我幼稚園嗰陣時嘅？係啊，咪就係咯，嗰度咯。咁啊送我。係啦，嗰陣時開始。咁之後咧？咪揸就係揸咗夜幾年咯。嚇？呢條線揸。一路揸夜幾年啦。嗰時咩梨木樹咁咩你啊？梨木樹嘅後期嘅啫，後期嗰幾年啫，後期都要揀呢條線啊？識人啊嘛。嚇？關事嘅，識人啊嘛。有啲貴啲嘅線㗎嘛，一揸10幾蚊、20蚊。一來福來村同梨木樹係隔離線嚟嘅，一來係近，二來係識人，咁你咪容易入咯。我係捱夜啊，我捱咗夜幾年夜啊，6點鐘做到12點幾鐘啊。大佬我中途有覺瞓㗎嘛，我排隊嗰時我有可以瞓覺㗎嘛，明唔明啊？點解要揸小巴唔？讀書少咯，學歷少咯。唔係啊，有好多嘢可以揸，點解要小巴啫？小巴可以現錢啊嘛，代收現錢啊嘛。揸小巴你好容易揸，第一你要攞小巴牌先，你考到個小巴牌就有得揸，你唔考到小巴牌冇得揸。第二，你仲要識人入到去做，你唔識人你入唔到去做㗎。嚇？要識人㗎？係啊，你唔識人入唔到去做㗎，你唔知裏邊咩環境㗎。有人帶你入去，你先知道咩環境㗎。嚇？你唔係要入去做啊？傻㗎，唔係咁易㗎，做小巴傻。咁好威咁樣。唉，好似好威咁樣啊！唔知又好似好威咁啊！入到裏邊之後，或者原來即係不外如是。讀書少有乜辦法啊？乜你唔係咩好耐之前話咩有得揀客貨 van 嘅咩？係啊，貨 van 同埋小巴任我揀。我點解要揀小巴唔揀貨 van 咧？貨 van 你有 order， 人哋有 order 叫你送貨，你先有生意做，係咪先？嗰啲係客貨 van 細客貨 van 係啦，冇即係客貨 van。咁人哋有 order 嚟俾你，你只有生意做，冇 order 你冇生意做，喺度數手指，係咪先？我小巴唔同啊嘛，我一個客嘅收幾蚊，一個客收幾蚊，好犀利噶嘛。所以我揀小巴係正確嘅。一日有幾多架小巴？一日幾多啊？一日直特更嘅，一更都成千幾蚊㗎。以前啊，唔係講而家。以前千幾蚊一日㗎，早更都千幾蚊㗎。而家梗冇啦，而家呢啲地鐵咁發達，交通又咁發達，而家小巴冇乜人坐，第一危險啊，出事率高啊，啲司機啊個個都開得快啊，出事率高啊，所以咧冇乜人搭小巴嘅。加上而家政府出2蚊嗰啲啊，話人家2蚊更加冇人搭。冇㗎啦，小巴走下坡㗎啦。呢日千幾蚊啊？一更啊！一更啊！一日3000幾蚊㗎仲。嚇！即係你個特更即係2更咁。2更咯，因為做生意成3000幾蚊生意，咪點樣點供車供樓啊？3000幾蚊一日啊！一日做3000幾蚊生意㗎。咁你扣埋皮費嗰啲咧？扣埋皮費啊，都有1000幾蚊日㗎。哦，扣埋皮費都係1000幾蚊日㗎。哦，都合理。係嘛？唔可以話好多。又即係總之唔係喎，嗰時千幾啊？嗰時千幾好多。嗰陣時1000幾 OK 啦，嗰陣時1000幾蚊，而家越揾越少，最低工資都冇。嚇？咁樣㗎？係啊，而家最低工資都冇。我日日搭嗰條線好鬼貴喎。搭邊條線？成6個半咩啊？香港搭翻廣大咯。都6線啊嘛。唔係紅色嘅。紅色啊？紅 van 嘅。紅 van 啊？6個半啊，先咪平咯。哦。我出嚟揸嗰陣時係5蚊嘅啫。哦。而家12蚊啊揸到。咁好悶㗎，成日揸。唔係喎，揸車好快到咯喎，因為點解咧？你逢係做嘢咧，有個開始，都有個終止嘛，你明啊？你開始就喺呢度開出去，去到你個目的地，你有個目標啊嘛，去到啊嘛，所以你覺得好快，時間覺得好快，明唔明啊？
係啊，好快㗎，時間過得喺度氹氹轉嘅啫唔係氹氹轉啊！總之你每一見到一個事物係新鮮嘅，你明嘛？嗱，譬如你中環見到個事物係唔同嘅，去到堅島嘅點話事物係咪唔喎。咁你日日同先？都係揸嗰條線，有咩新嘢啫？啲客都係。咁你日日都唔同嘅，日日街行路都唔同啦，啲人你知嘛？日日嘅環境都唔同嘅，唔一樣㗎，你搞錯啦！日日嘅環境唔一樣㗎，啊！喺街裏邊日嘅人日日都唔同環境㗎，唔同㗎。咁你有開始都有結束目的地咁樣，你個人時間咪快過，好似走一轉車咁樣。去個目的地嗰度一個鐘咁樣，翻嚟咪來回就2個鐘㗎啦，係咪咁講先？咁你有數得計啊嘛，一走幾轉車啫，計得到出嚟㗎嘛。一日揸幾多轉㗎？一日揸幾轉啊？都係7、8轉到嘅啫。7、8轉即係來回啊？來回計啊，來回係即係一轉啊嘛。哦。一來一回咪即係轉啊嘛，即係你由葵涌，即係你譬如你由大學站嗰度由瑪麗苑去到中環嗰度咪即係來回咪即係一轉，都幾多㗎。咁啊時間快過啲咯，都讀書唔成咪揸小巴咯，即係揸車咯，讀書唔成就做運輸，因為時間快過。嚇？咁樣啊？而且有現錢收咧，你唔會悶嘅，唔會話坐喺度做看更戇鳩鳩咁樣，屌坐喺度等人哋又等人哋投訴乜啦嘛，做得唔好就俾人投訴咩嘛，明唔明啊？明唔明啊？好過你做服務員啦，你服務員咁間又要抹台又要執台又成，招呼得唔好就俾人鬧係嘛？係咪個個揸小巴嘅都肥？都數肥嘅，坐緊喎。坐喺度唔喐啊嘛，多數個肚腩咪即係宵夜咧。哦，要宵夜。夜晚你條通喺街度嚟咁，見到嘢你食唔食啊？哇！啲全蛋魚蛋咁正啊，整串啊咁樣係嘛？哦。以前喺街度好多零食噶嘛，係而家就話你趕小販啊，唔俾你擺啫嘛。以前好多零食㗎，喺街度整串牛雜啊得，整串魚蛋又得，整串臭豆腐又得，好多嘢食嘅通街，所以你真係，所以你食完之後你又坐喺度咯，咁捉住個大肚腩咯，明唔明啊？哦。所以好多都大肚腩㗎，係嘛？辛苦命喎你。我人生係咁啦，咩苦唔苦命啊？係嘛？啲人生嘅過程。